歡迎有朋友開始前一定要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今次匹配到嘅地圖就係桂林嘅新地圖，咁啊開始嘅位已經係轉右，撞樣，我繼續先。嗰個位再轉左，再轉右，哇，好多急彎嚟嘅地圖。好，呢位嚟直線加速先，啱啱追咗上，呢位再轉，呢個唔係急彎嚟嘅喎，點解向急彎嘅？再轉，右咗，太肥嘅呢架布加迪。呢個地圖開布加迪都唔係咁易嘅，係咁撞。由呢位再轉，咁隔離嗰架衝緊上嚟，左右。呢位嚟直線加速，都唔可以話直線，係咁轉彎嚟嘅。呢個新地圖其實真係勁多彎，再加速。呢個位轉，再轉右，再加速，再轉左，再轉呢個右，哇頂！再右彎，然後再轉右，咁啊終於到終點啦！呢條片就係今日下集嚟，大家拜拜。